啊，你哋需要嘅自己點擊入去多芬，多芬大家都知道啦，呢個味道好好聞嘅。如果你有小朋友小朋友咧去返學嘅呢個啱晒噶啦，呢兩支放喺屋企，59蚊9除以4為咗幾錢啊？15蚊一支，15蚊一支冇個路，你買乜嘢啊？多芬大牌子，低佢啦，你哋拍就拍啦。幫我睇睇上咗幾多份，有人拍咗幾多份，上20份庫存。個朋友仔話商場一支都要49蚊9啦，咁你49蚊9，咁你抵唔抵啊？我同你講啦，一支49蚊9喎，咁你而家你4支喎，為咗15蚊一支喎，蜜桃味同埋原味，蜜桃味同埋原味啊！我上完呢個我上完呢個，你哋快啲拍，如果你哋有需要嘅，因為咧我而家呢個攞時速嘅，剩翻18份。剩翻18份，等下會準備上牙膏噶啦。乜嘢條碼？大陸嘅條碼，但係佢係黑標旗艦店嘅。冇錯。黑標旗艦店即係我哋抖音得一間嘅啫，個旗艦店。咁呢個優惠咧，我已經要咗噶啦。想要牙膏嘅話俾我知，剩翻16份，剩翻16份啊！呢個洗髮水啊，16份自己點咗入去未？你睇下有冇人點夠16個人嘅？發4支嗎？係唔腥㗎，個海參好好食嘅，剩翻13份，剩翻13份啊！嗱，我準備上嗰個牙膏噶啦，有冇人買過我呢個牙膏嘅？我呢個咧係牙正時嘅牙膏。嗱，你哋準咯喎，我仲有10秒鐘我就換品噶咯喎，10秒鐘喎，你哋要望路嘅咋就能拍咯喎，剩翻3份，剩翻3份，嚟下一個品牙膏咧，呢個牙膏好好用嘅。如果你經常有牙石嘅、牙唔舒服嘅、牙頭瘡嘅、牙出紅色嘅點嘅，嗰啲血嘅。你99蚊幾多？99蚊幾多支？你要嘅話俾我知，用過嘅話俾我知。特別係我哋經常食上火嘅嘢嘅，同埋咧喉嚨唔自在嘅，入邊有牛黃嚇，大家有冇聽過牛黃解毒丸？99蚊9 4支。我呢個牙膏咧，你叫我咩啊？5支啊！5支再送2盒牙粉。冇錯。5支我而家冇樣喺度喎，你快啲喎，阿永啊，阿梁仔啊。我叫阿永哥攞過嚟。呢個生飛枝都得啊，生飛枝啊，我撳出嚟嘅，佢係金黃色嘅。我同你講，嗱，我仲有1分鐘，我想1分鐘嘅就，我想20份啊！呢個牙膏1分鐘之後咧，我換下一個品嘅啦嚇，我換下一個品嘅咯喎，你哋快啲拍喎，0就係0嘅咯喎，阿梁仔你卡我庫存喎，好，0就係0嘅咯喎，嗱我點樣聯繫客服啊？可以嗎？告訴阿永叫咋林去關注阿峰哥。好，關注阿峰哥，阿文姐連佢啊，幫我連下阿文姐啊，嚟，話俾我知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俾你睇睇佢係點樣顏色嘅啦。我哋嘅硫磺咧係咁樣噶啦，佢晶瑩剔透噶啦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你好啊，文姐做乜嘢？啲牙膏係咪我上個次我買嗰啲牛黃牙膏啊？冇錯，好唔好用？超可用啊！我之前刷牙軟啊，人嘢都軟，依家一瓶都未，一樽都未用得晒，唔怕咯啲牙。一樽都唔用，嗱佢牙軟啊嗱，咁呢個咧係阿文姐嘅，嗱文姐係小欖嘅，嗱你可以睇睇佢啲顏色，睇唔睇得到？佢可以咁樣嘅，我哋可以俾個服務你，係乜嘢服務咧？呢支牙膏嚇，你用咗佢，你99蚊5支係咪？佢俾2盒牙粉你，你可以用1個月，覺得唔好用嘅，你留低呢一支，剩翻4支同埋2盒牙粉，你俾翻品牌方得唔得？得唔得？食嘢咬嘢啲眼淚軟啊又痛。你買咗翻去，你用1個月用晒呢一支，你覺得唔好用嘅退，我20份嘅啫。我想點解我嘅係紅色嘅？我唔知你買乜嘢係紅色嘅喎。睇睇高睇，我再俾你睇都睇。你係可以問下文姐嗱，佢自己真正用過噶啦。黃色噶係啊，呢啲啊。你哋買嘅有啲好俗色嘅，你哋買啲唔靚嘅，但係你買嘅係咁色嘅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靚唔靚？個品牌靚唔靚？牙膏可以乾擦嘅。乾擦嘅個牙膏好靚，係唔係？嗱，我準備嘅咯喎，我仲有1分鐘我就唔上嘅咯喎，呢個牙膏，我仲有1分鐘我就唔上嘅咯喎，你拍就拍喎，我要上其他咯喎，你小朋友都可以用嘅，用一本就我依家用一本就唔怕啦。你用1管就唔怕啦，佢其他佢仲有1款牙膏就可以乜嘢啦？要化石草你等等先係咪？你買藍色嘅，你嗰個咧係其他你嗰個係華南醫藥嘅，佢一樣好好用嘅，但係佢嗰個貴啲。嗱，你哋自己去試啊！嗱，我再展示一下嗱，你加牙粉佢可以刷得白，經常食煙嘅，如果你有牙頭瘡嘅，經常牙齦有點點嘅，睇到未？睇到，非常。睇到未？係咪晶瑩？係咪通透？
係係咪好靚？你一辣嘅，你經常出去食飯嘅，經常食煙仔嘅，經常口口臭臭嘅，再擠多支俾你睇睇，睇到未？嗱，我成塊膏嘅，你睇下，呢個牙膏係咁樣嘅。